子，原判定死心不息，為了心願。周身法寶算硬漢子，緣分身拋開一切溫豔遇。無意無意變身講一聲 My baby， 試下又試，隨時周身滿堅持，滿腦大志，但願數次亂謀類似，成日像真的漢子。E.T. 話我知 ，Batman 話我知，黑哥話我知，留心都大是大知，即使沒法子，一於令佢 like， 陪萬課寫首相戀的故事。你唔好再嘥我哋嘅時間啦！嚟啦！係咁好啦，不過我想你等多陣，因為我想飲埋杯咖啡。拖呀，快啲走！大逃亡！連我你都夠膽玩，不過你走唔甩嘅，交個細路俾我。唔可以嘅，我唔可以交拖友俾你哋嘅。好啦，我跟佢哋走。唔可以嘅，你唔可以跟佢哋走㗎。我你放開個細路！邊個？大隻佬，如果你再喐嘅話，就咪怪我唔客氣啊！我自細客底嘅。我都話咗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我要你哋三個立即喺我面前消失。係。誒？喂，搞邊科啊，姐姐？你唔好係咪你啊？我唔會交拖友俾任何人嘅，就算你係警察我都唔會嘅，我咩人都唔信啊！喂，小姐，係你約我嚟呢度㗎噃。嚇？係 XYZ 啊，我就係你聘請嘅城市獵人嚟啦。嚇！你一定要保護托也啊 ，Miss 啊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琴日艾馬里亞共和國主席艾斯勞透過電視呼籲全國人民支持，重申凡係協助叛軍嘅人都會被視為革命分子，無需審訊即時處死。不過，根據靈通消息嘅人士透露，喺長期嘅獨裁統治下，國民深感不滿。我爸爸係一間報社嘅記者，喺艾馬里亞生活咗好多年。不過因為最近俾人懷疑佢同叛軍有關係，所以俾政府軍捉咗去。照咁講，頭先嗰班就係啦喎。佢哋係政府嘅特務嚟啊！佢哋想捉到我之後咧，用嚟威脅我嘅爸爸招供嘅。所以你哋就逃亡嚟到日本啊！我今次可以安全逃出艾馬利亞咧，係多得我嘅補習老師，佢為咗保護我咧，受咗好多苦。原來係咁嘅。係嗰座大廈啦，係咪全面進攻啊？呢啲神嘅國家之所以要我哋出動，就係唔想引起人注意啊！哇！唔係啊，我唔係裝嘢㗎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唉，咪你啊，靚仔。我唔係靚仔，我叫做托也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冇啊，冇嘢啊。你唔好睇我 Miss 啊，平時密密實實啊，其
其實咧佢啊唔錯噶，唔講你唔知佢身材好正斗真嘅，我都估到㗎啦，點走得過我雙眼得嘅？係啦，咁你又點知啊？咩事？啊！托也係你啊，一齊沖涼啦！啊！學嘢啦！我都想同你一齊沖啊！托也，你快啲開門啦！死啦！你哋色中惡鬼又想做乜嘢啊？聽住啊，人哋係 Miss， 仲同埋個細路仔喺埋一齊添，你再搞佢嘅話，我實搏濕你嘅。有你喺度，我邊度敢啊？嗯？你唔係打算叫佢哋喺度瞓嘅咩？佢哋係我嘅委託人，我係有責任保障佢哋嘅安全嘅，咁當然留佢哋喺度瞓啦。好啊，由今日起我搬嚟你間房瞓啊！唔得，有我保護佢哋兩個已經足夠噶啦，而且我唔可以令到你有危險噶嘛，係咪？你都係翻去自己間房度瞓吧啦，去啊！咁好啦。不過咁啊，你有咩意欲，我唔會放過你噶吓。呢個細路雖然係人細鬼大啫，但係瞓着咗嘅時候都幾得人中意嘅。早晨啊！早晨啊，慧香姐。啊，萬波咧？哦，乜佢唔係喺客廳度咩？我頭先叫你同托也一齊㗎。係啊，係啦，溫子啊，尋晚有冇咩事發生啊？吓？冇咩事啊？哦，唔通佢轉咗性？嗯？唉，估唔到情場老手都要擺喺個僆仔手上。叔叔啊，俾我指下得唔得啊？唱呢樣嘢唔啱你玩嘅。唔該你啊！哇，乜咁重㗎？嗱，細路唔好以為好玩啊，整傷咗自己我唔理㗎。哇！好勁啊！點解要學燒槍啊？睇你唔似攞支槍嚟玩下咁簡單噃。因為咧，我想自己保護自己咯。我可以做到，咁 Miss 就唔使受咁多苦啦。我學識燒槍就可以用槍嚟保護自己。想用單手開槍啊？你過多10年添啊！聽住啊，你咁細個要用2隻手揸住支槍，瞄準目標，然後先至發射。我打中咗啊！做得好啊，托也。乜嘢話？你第一次咁樣叫我㗎咋？多謝你啊！對於一個有膽有識嘅槍手，係應該叫名嘅。好啦，再嚟多次。係。有人出嚟啦，又係嗰條麻煩友嚟啊！好啦，兩個都做低佢。係。萬波先生，托也的確係一個好學生嚟嘅，佢好聰明，學嘢學得好快，都係你教導有方啦。我只不過係讀過幾年書啫嘛，根本就冇資格做人老師嘅。老實講啊，我係日本嘅混血兒嚟，我嘅父母都係死喺獨裁嘅政權之下嘅，因為咁嘅原因，我一直有參與革命軍嘅活動。去咗邊啊？唔見咗喎！好啦，你去嗰邊抄啊！係。走咗啦！多謝晒你。自從嗰日開始，托也同佢爸爸就冒險收留咗我喺佢哋屋企。而家係我報答佢哋嘅時候啦。托也細個就死咗媽媽，無論點樣我都要保護佢嘅。托也佢喺我面前讚你，話你係一個好老師。佢想學用槍，希望可以保護翻你。佢咁有勇氣，唔使點問，梗係你教佢嘅啦。萬波先生。
蚊子。你死啦！孟波，我都叫咗你唔好飛咁大咬噶啦。算佢大命。唔睺住你都唔得嘅。今晚開始，我同你瞓埋一間房，你醒定啲啊！係。嗯。